於 K 先生踩得太勁，咁呢就令到佢隻鮑魚過熱同埋着煙。咁首先就係要拆咗隻鮑魚出嚟先。可以見到包住 piston 嗰嚿膠已經燒到燶晒啦。咁呢嚿膠都係燒爛咗嘅。鬆咗迫力後，就可以將隻鮑魚攞出嚟啦。咁 K 先生就喺 MX5 Mania 嗰度買咗呢套 brake 嘅 rebuild kit。咁我哋就要將呢套新嘅膠換落去鮑魚入面。咁就要鬆咗出面呢一粒螺絲先。然後就可以用六角匙扭 piston 入面嗰粒螺絲，將個 piston 推返出嚟。K 先生就搽埋入面內側嗰嚿膠，雖然就冇燒爛到，但係就順便換埋新嘅啦。咁就撩走埋 piston 上面嗰啲爛咗嘅膠。清洗乾淨之後，套返新嗰個膠上去，然之後就可以將佢裝返入鮑魚入面。慢慢將啲膠邊攝落去。咁裝好晒就係咁嘅樣啦。最後就係裝埋條彈弓，然之後就可以裝返上部車度啦。